早晨啊，大家好，咁嚟到咧8月13號啦，咁啊，而家嚟9點15分啦，咁啊期指就開咗出嚟啦，咁啊升130點咁滯啊，咁啊開就開223孖5啊，咁啊變咗嚟講咧，同琴日嗰個收市價2191咧，咁啊差唔多160點嘅，咁啊最高掂過咧22375啊，咁啊相當凌厲嘅升勢。咁啊變咗嚟講咧，唔信佢係咁估嘅咧嚇，今次咧就真係中伏咯噃。咁啊點都好啦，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我一向嚟講都覺得咧呢個升勢係未完嘅，咁所以咧好早就已經喺文章度啦、YouTube 度都係講咧，其實咧喺月線圖方面亦都睇到咧係低位不斷上移啦，咁啊第一次出現啦最近呢2個月，咁啊變咗咧係琴日嘅升勢，雖然我冇辦法可以即時捉到琴日咁嘅升勢，但係起碼都唔會叫你哋喺呢度做啲沽空啦，因為最多都係上落市賺得唔多，倒不如咧係睇定先啦。咁而家定咗啦噃個升勢，咁又如何咧？咁啊，梗係要注意翻咧，即係個圖表上個分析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打開個圖咧就可以睇，先同大家咧就睇個日線圖先啦嚇。咁啊日線圖咧就畫咗好多次嘅，但係咧其實咧就要用即係圖表係藝術，就唔係呢個科學嚟。咁所以點解往往咧要加一啲所謂別出心裁嘅線趨勢線咧，就係希望咧係用另類個角度揾出嗰個結果出嚟。咁最近嚟講都半年都可以叫做啦不過不失啦，咁啊有啲建樹咁樣啦，咁所以繼續同大家喺呢方面咧係鑽研嘅。好啦，咁啊打開咗個圖，大家都記得啦。呢一個楔形通道咧，而家嚟講咧都係去到尾聲啦。咁琴日嚟講咧，就睇到咧一支陽燭咧升破咗咧2291呢個位，22235條呢個位啦。咁啊圍繞住呢個2291之前咧就係牛皮啦。咁啊大家睇到咧，其實喺呢個即係上到即係近住23512呢啲位咧，就見到咧其實有可以伸延到一條線，同埋呢個2291咧就係琴日已經係突破咗啊！咁啊，亦都見到咧呢一個所謂類似咧係頭肩底嘅形態咧，個頸線咧就破咗之後咧已經成為支持啦。咁所以上次嚟講咧，睇到呢個跌到嚟呢度咧，就已經係有支持啦，上翻去啦。咁啊一個楔形期亦都整固完，咁而家睇到呢個咁嘅趨勢咧，喺個擴散喇叭啦。咁啊先升後回都唔出奇喎，擴散喇叭唔一定要即刻回。咁所以咧我就畫咗個圓圈喺度，就係話未來嘅可能升幅啦。咁啊我自己估咧係上到228咧，先至會有機會咧係反覆得可能回嘅。咁啊所以咧大家要注意呢個位咧，就係呢個上升軌同埋呢個打橫嘅23280度啦。咁啊嗰度夾埋咧匯聚咧就喺呢度咧就增持嘅。咁係咪咁簡單咧？就要事後先知啦嚇。咁啊亦都要同大家睇翻咧嗰個周線圖啊。周線圖咧亦都同大家重溫翻咧，好早已經同大家講啦。呢個係左肩，呢個係頭，咁啊右肩係等緊佢出。咁啊其實咧估佢唔到咗呢個禮拜已經係咁升上嚟啦。咁其實如果呢個禮拜唔升，佢再落咧，嗰個肩個形態更加明顯啊。咁所以咧有人會覺得咧，其實咧可能呢個禮拜咧仍然可以先高後低。咁啊我點樣睇咧？咁我就覺得咧呢個頸線咧睇到咧，通常係接近頸線先至會有機會咧係反覆啦。咁所以咧呢個頸線未到之前咧，其實咧唔使太擔心嗰個幅度回調咧會太大。咁啊仍然堅持嗰句啦。咁啊除非佢跌穿咧22122啊嚇，我就覺得咧逢低吸納咧好過咧逢高沽空啊。咁啊當然啦，你止蝕就擺喺2122，咁然後咧上望就22800，咁啊甚至乎22942咧都可以諗嘅。但係問題就係話，即係一步
聲大大就注細細啦，上到228就係一路減持或者將倉位減細啦嚇。咁呢啲就係我嘅見解啦。咁啊，始終呢大型嘅頭肩底呢，因為係周線圖啊，所以進展可能好慢，但係呢嗰個升幅呢，如果破咗呢個頸線呢，係可以去到呢24300以上嘅。咁所以呢方面呢，係值博率係都有喺度㗎嚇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嘅時候呢，亦都要翻去睇下個市咯噃。咁啊，同大家睇啦，期指恒指方面亦都開咗出嚟啦，升97點。咁啊變咗而家嚟講呢，就個低水程度呢去到51點啊嚇。咁啊嗰個指數亦都睇到呢係期指方面呢，由22375回落到去呢22304嚇。咁啊即使已經有70幾點嘅調整落嚟啊。咁啊先殺淡倉啦。咁啊究竟係咪後殺好倉呢？大家都要注意風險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嚟講呢，覺得風險可以計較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未穿恒指啊，我講緊嚇22122未穿之前呢，逢低吸納呢冇問題嘅。咁啊上到睇翻228咯，先至再叫做放棄呢個策略。咁呢個係我見解。好啦，咁講到呢度呢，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聽日再傾。